好，我係 Hugo，今日要介紹嘅係龍珠大魔嘅 M 記嗰啲乜嘢，知唔知我而家先介紹啊？我仲留咗幾包嘅，啱啱先拍完片嘅啫，好似留我5包龍珠大魔嘅卡，咦拆晒嘅，我全套都儲齊咗嘅啦，睇到呢啲先水，呢個係龍珠。M 記嗰個龍珠嗰個盒，第二個大盒啲嘅，呢個都係龍珠盒4星珠，洗乾淨嘅啦。呢個就2星珠嘅比帶，跟住呢個裝紙個袋，跟住呢個孫悟空加埋邊個啊？呢個叫界王神，仲有個笛子魔童嘅杯。除咗笛子魔童嘅杯，仲有嘅，仲有啲特別啲嘅嘢，就係呢啲啦，就係佢啦。嚟啦，第一張龜仙人嘅 M 記卡，呢個好似係5星珠啊，係5星珠呢個。第二張呢個布歐5。呢個先係5星珠喎，嗰個6星珠嚟嘅應該。係啊，呢個先係5星珠啊。布歐係5星珠，跟住龜仙人係6星珠。呢個3星珠笛子魔童。呢個比帶幾星珠啊？2星珠嘅比帶。呢個比帶幾型喎，係幾型嘅。跟住呢個係孫悟空4星珠。呢個就係古羅利奧加孫悟空1星珠，呢個就係孫悟空加比帶，同埋孫悟空嘅一條神龍，召集晒全部嘅龍珠。我介紹完畢 M 記嘅卡，拜拜。